有咩餸做過一次之後，屋企人成日都要嗌你做。紫菜魷魚烙，外酥內嫩，滿口留香。攞一隻新鮮魷魚就得噶啦。切魷魚嘅話咧，要切翻碎佢。我哋咧海邊咧就好多呢啲魷魚嘅，攞翻嚟之後唔識點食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做呢個啦。嗱，紫菜屋企咧個個都有，買一啲咧免洗嘅紫菜，即刻就可以用。個鑊咧唔使放油嘅，要閂翻細火慢慢烤，輕輕一烤佢咧就變色噶啦。攞上嚟一搣就碎，啲紫菜就得啦。烤乾咗嘅紫菜咧係咁食咧都好食嘅。好脆。攤到之後擺落個袋度，一搣佢就碎噶啦。倒落50克嘅番薯粉，少少水。依家咧調翻個番薯漿，就將啲魷魚俾一啲薑落去，少少芫茜、葱、2隻蛋黃，頭先嗰啲紫菜，加翻少少胡椒粉落去，加翻幾滴魚露落去。如果屋企冇魚露嘅話咧，就落翻幾粒鹽，攪翻勻佢。鑊燒熱咗之後咧，加翻啲油落去，將個紫菜擺落去之後，即刻將佢攤開佢，盡量咧攤翻薄啲，唔好急住翻面，要等到佢定型。將一面咧定咗型之後咧，可以反面。除咗好食之外咧，仲要做翻靚仔佢，不停咁樣翻轉佢。食嗰陣時候咧，就點啲辣椒醬，更加惹味。你信我，做咗一次之後，你就會做翻無數次。見到賣月餅就提醒咗我食炒田螺嘅時候啦。今日帶嚟一道中秋佳節必食嘅紫蘇炒田螺。今日嘅話咧，我就揀咗花螺。花螺嘅話咧，一定揀啲生猛嘅。平時咧，你哋可以用田螺，但花螺嘅話咧更加有肉，炒起身更加脆爽。嗱，一灼佢咧，水溫高，呢啲嘢就上晒嚟啦。之前食田螺咧，食起身有好多籽，又要剪個啲。咁啊，今次嘅話咧，揀啲花螺就會好好多啦。煮佢2分鐘，煮熟之後咧，個芫一搣就甩噶啦。將佢搣佢。一早去市場買嘅新鮮紫蘇，聞到呢個味提神醒腦。切翻細佢，更加容易出味。噴噴嘅先。爆香啲蒜蓉、葱、薑粒、豆豉、辣椒，炒料頭都聞到香啦。將田螺一齊擺埋落去。哇！你想食到好食嘅花螺嘅話，一定要夠鑊氣㗎，多加啲酒落去都唔使怕。加翻少少水落去，1羹靚蠔油，少少辣椒醬。雞粉，落翻2滴豉油落去，少少鹽，少少糖。紫蘇啊，分2次放，先擺啲紫蘇落去，燜佢2分鐘。最後再擺多次紫蘇落去，將個紫蘇炒田螺嘅味道咧更加濃香。上鑊，如果你覺得食田螺冇滋味嘅話，你一定要升翻級食翻個花螺，你個口感已經係 next level 啦。天氣咁鬼死熱，好容易肝火旺、氣臭。你飲咗呢啖湯嘅話，就可以解決99%問題啦。老規矩，浸食材先。點解用海底羊同埋雪梨乾呢？煲出嚟甜甜地嘅話咧，細路哥又中意食。呢個雞腳草一定浸佢半個鐘頭，要浸洗乾淨佢，裏邊咧怕有啲沙石。煲呢個雞腳草咧，我就用咗扇骨。扇骨嘅話咧，更加有肉味。佢同雞腳草搭配埋一齊咧，就唔會咁臊啦。煮滾之後咧，撈翻佢起身。準備好嘅食材全部放晒落去。呢個湯嘅話咧，一家大細飲咧都中意，大少少甜，中和咗雞骨草嘅味道，飲起身嘅話非常之好飲。水嘅話咧，一定要擺夠，如果唔係就煲唔起噶啦。大火煲緊，閂翻細火煲佢個半鐘。時間到。夏天咧唔好食到太過濃厚，加翻少少鹽就得噶啦。清清地，各種食材嘅香味都起晒度啦。如果有火氣嘅話咧，嚟一碗就清晒火啦。
每一到夏天咧，我都同大家分享一下東南亞嘅菜。今年咧，我同大家推薦一個良野咖喱雞。雞嘅話咧，切成大塊啲，洗乾淨之後咧，吸乾淨啲水分佢。本身咧可以用嗰啲雞翼嘅。良野菜咧個底味好緊要嘅，所以先醃滅佢，攞啲鹽落去。呢個係黃薑粉，黃薑粉咧又可以上色又提香。有時間嘅話咧，可以醃佢2個鐘。我煎雞肉咧，要放多少油嘅？良野菜咧係中國人去咗馬來西亞之後咧，同本地人生嘅女叫做良野，所以佢哋煮嘅餸咧叫良野菜。雞醃佢有足夠嘅味道，炸起身嘅話咧就會更加香啦。雞嘅話咧炸到佢差唔多熟，佢嘅炸法咧同廣東唔同嘅。廣東嘅話咧一定要炸到佢熟，攞嚟燜，但係佢咧就係半煎炸咁樣，炸到咧8、9成熟啦，再攞嚟燜。啲雞身咧食起身都會嫩啲，煎到咁樣就差唔多啦。炒翻啲料落去，洋葱啦，多啲小番茄啦。我一到夏天咧都好中意食東南亞菜，啲東南亞菜咧酸酸甜甜，擺翻3片檸檬葉落去。良野菜嘅話咧，一定要炒料，要炒香佢。雞咧擺埋落去。以前炒料嘅話咧就好複雜嘅，但係依家嘅話咧一個醬料搞掂晒，加啲水落去，擺咗啲咖喱醬落去之後咧，個香味即刻出晒嚟。輕輕燜佢2分鐘。哇！聞到陣味咧，就諗起東南亞。去旅遊嘅時候咧，就係路邊攤啊，其他地方啊，都係周邊啲咁香味。嗰個醬咧已經夠晒味噶啦。咁咧，我哋落翻啲糖落去。東南亞咧係偏甜嘅。嗱，依家開始收汁啦，加翻啲椰漿落去，個汁咧更加滑啲。另外嘅話咧，我就攞咗1個檸檬嘅檸檬水擺落去。依家就食咖喱醬嘅時候啦。呢一道良野咖喱雞，你係咪好有食慾咧？攞嚟撈飯撈麵，哇，一流啊！你唔使去東南亞嘅話，都可以食到正宗嘅味道。今日你學識咗呢道萬能嘅香菇肉醬，以後就唔會有唔知食咩嘅煩惱。一醬在手，撈乜都掂。呢個叫香菇，又叫香筍。香菇同花菇咧唔同嘅，佢特別薄啲嘅，要將佢浸開佢。攞一塊咧水淋淋嘅後腿肉。今日啲肉餡咧要帶啲肥肉先香嘅，先將肥肉同埋瘦肉分開。你都將肥肉粒咧切大少少，手剁嘅肉餡咧俾機器咧整嘅就會好食好多。然後再切成粒，再剁。鑊底先放啲油落去，啷佢，再炒佢。嗰啲蒜落去。葱頭，浸好水嘅香料，香料咧係俾佢增香嘅，陣間咧要執佢出嚟嘅。慢慢咧將個肥油咧飆出嚟先，油炒到咁咧就差唔多啦。啲好嘅瘦肉咧擺埋落去，將佢炒散。趁個肉餡唔注意咧，將香菇碎放埋落去，香菇咧炒透佢，啲肉餡就冇咁易壞啦。費時是費時，但是好吃。將啲水分咧慢慢炒乾，就咁聞到都好香啦。為咗方便，提前搞好個醬，放咗咖喱粉同唔放咖喱粉完全兩個味啊。搞溶佢，水分都炒咗出嚟之後咧，開始調味啦。咁咧，中意食辣嘅朋友咧，加翻少少太椒落去，冚唪唥倒咗落去。仲有個秘密武器花生醬，我煮嘢咧，你想佢香咧，就一定放啲花生醬落去。廣東人咧特別中意花生油同埋花生醬嘅。呢一煲肉醬秀色可餐啊！香料已經完成咗佢使命啦，將佢執翻佢出嚟。我呢個水淋淋嘅肉醬，平時攞嚟撈粉、撈飯、炒餸，天光爭彩啦！強烈推薦大家，一醬在手，撈咩都掂。出面買個幾百蚊嚿豬肚湯，真係有真材實料㗎。你識唔識食就睇你啦。
呢排好多人冇胃口食嘢，今日我教大家煲一個鹹菜煲豬肚，開胃又醒神。你睇到最後，我有個秘密武器，睇下你哋知唔知道係咩嚟嘅？好多人中意食豬肚，但係咧又怕洗豬肚就唔係好難。俾2斤生粉落去，白醋、油，啲醋咧加埋生粉咧，就好容易將啲潺就去淨啦。但有肥油咧，有嘢咧，你就搣乾淨。你外咧都洗乾淨佢。聞個豬肚，哇！聞起身嘅話咧，少少酸味同埋花生油香味之外咧，就冇咩雜味咧，就可以攞過水啦。出面買個幾百蚊個豬肚湯，真係有真材實料㗎。你識唔識食就睇你啦。煲個靚嘅豬肚湯咧，你擺啲扇骨落去，熬個湯底，靚豬肚。呢個咧就我課嘅秘密武器啦。睇落去，佢同胡椒嘅作用咧係一樣嘅，但係比胡椒仲要香。佢兩個嘅搭配嘅話咧，簡直係提升咗個 level。加水，擺翻2片薑落去，俾咗2滴酒，先將個豬肚湯煲個半個鐘頭先。時間到，胡椒湯咧一定要煲到夠濃香咧，啲胡椒湯係好飲啊！煲個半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將啲胡椒擺埋落去。點解我頭先唔放咧？因為胡椒煲得耐咧，香味就冇，但佢有胡椒根喺度，已經夠辣夠香啦。酸菜煮佢10零分鐘，將個酸味煮出嚟就夠噶啦。呢個湯嘅話咧，搞翻幾多魚露落去就靚啦。再大火煮佢10分鐘，哇！聞到個香味就知道個湯得啦。試味先。鹹菜同埋魚露嘅味道已經夠晒啦。我加翻幾粒糖落去就得，俾翻2粒糖落去，調鮮味。豬肚我就攞去切佢。夏天食飯冇胃口，你就嚟一個又濃又香嘅豬肚湯啦。你睇下呢個豬肚值幾多錢？